Hello， 各位街坊好。咁我係 Panda。咁好多街坊叫我肥仔嘅。咁我係新嘅委員。咁今日同大家講一講呢，就係我哋啲樹啊。咁我哋呢一輯麗晶睇真啲呢，就將會由我嚟主持啦。因為我哋嘅之前嘅主持物管姐姐呢排有啲事，佢唔得閒。咁會有我陪伴大家一段時間嘅。咁我陪咗大家其實好長時間嘅啦，因為以前麗晶睇真啲，包括喺498在所有影片呢，基本都係我拍嘅。咁我只不過而家從呢個 camman 從呢個幕後呢，咗去台前，因為我有啲嘢想同大家講嘅，同大家介紹下。咁大家見到我哋呢度喺20座呢，有棵榕樹呢就冧咗，因為呢次華家沙呢實在太勁啊！咁我哋其實一路都籌備緊拍一輯嚟睇真啲呢，係嚟講我哋麗晶嘅樹嘅。咁正好呢次因為打風呢，冧咗太多樹啦，我哋屋苑咁好多都吹斷咗啊，吹甩咗啊，吹到禿咗啊，好嚴重啊！所以我哋借住呢次機會咧，同大家講一講呢啲樹嘅問題。咁我哋今日我哋有啲樹咧，我哋會去回收嘅。咁我哋今日揾咗香港木庫啲人嚟回收我哋一棵白玉蘭樹嘅。咁一陣再同大家慢慢介紹下，係啦。好，我哋依家揾咗我哋利是清潔有限公司嘅大家姐霞姐啊。咁霞姐呢，就帶咗同事喺呢2日清咗我哋好多樹啊。咁真係好多，我問下佢究竟有幾多呢？霞姐？有五斗夾斗，5斗夾車，總共呢就有10車嘢。咁10車嘢仲未清完嘅，仲有嘅，係啊，今日我見你哋都仲清緊嘅喎。係啊，仲有好多都未清得晒啊，譬如20座啊、7座啲仲未搞噶啦，好多都未搞嘅。係咯，霞姐，你做咗清潔大家姐都好多年嘅，你有冇見過有其他你喺其他屋苑嘅時候有冇見過好似我哋咁多樹冧咗㗎？冇喎，霞姐做清潔做咗30幾年喎，但未試過真係咁犀利，即係麗晶啲樹木咁犀利咯，咁就。係咯，所以我哋真係要注重保養我哋啲樹木。好，唔該晒霞姐。好啊，多謝晒。Hello Jessie， 呢次係我第一次出鏡啊。好啊，我唔知第幾次，不過都好高興接受你嘅訪問。係啦，我就因為物管姐姐唔得閒啦，咁所以我嚟主持下。可以啊。咁我哋主要講呢，就係我哋啱啱打完風嘅第3日。咁我哋知道呢，我哋打風之前呢，其實我都知道你想收樹㗎啦，係咪？係啊，因為有冇諗過我哋屋苑有幾多棵樹啊？100零棵啦。多啲。200零。正確數字就應該係有227棵樹，好多啊！我覺得。哇，227棵都好多喎！我哋其實算得話大唔大啦，但係齋樹啫喎，唔包嗰啲灌木㗎喎。唔包㗎，唔包㗎。咁我哋咁樣一年，我哋維護樹木大概要幾多錢啊？嗱，如果你咁講呢，2023年9月開始呢，我哋就將我哋嘅園藝呢外判咗。咁呢之前係由宏建2個員工負責嘅。咁而家外判呢，可唔可以講價錢㗎？舊年嗰個咯，今年唔好講咯。舊年嗰個接近60萬啦，就包2個員工啦。咁就日常5次嘅淋水啦，定期修剪樹木啦，同埋施肥啊，同埋每年有樹木年檢啊，同埋有噴藥啊，各樣咯。咁都相當嘅價錢嘅有。但我知道60萬都唔夠嘅喎，呢個真係日常，仲有其他嗰啲，譬如收樹啊嗰啲。其實呢，最理想呢就係每一年呢，我哋收一次樹啦。原來收樹呢，每年一次呢都要接近6位數字，10零萬啦應該。10零萬，哇，都唔少喎。咁我哋屋苑咁多棵樹，譬如我哋之前有樹冧咗啦，係咪冧咗就由佢㗎啦？原來係唔得嘅喎，原來根據呢個樹木嘅條例呢，我哋係唔可以隨便呢斬一棵樹嘅。咁原來有一定嘅程序嘅喎。咁我哋首先不如我講下啦。好啊，你講下。因為都想大家清楚少少。咁原來呢，我哋斬一棵樹啦，如果有危險呢，我哋要揾承辦商啦，就幫我哋做一個樹木報告。咁佢呢就將個報告呢就入去呢個地政處，咁要去審批啦。佢批咗呢，我哋先可以移樹嘅。
移樹嘅時候呢，我哋又要有一個保種嗰個計劃呢，入去俾佢一次過批。即係如果你除咗又唔種翻呢，佢會追住你咯，即係政府追住你嘅，你幾時補翻啊咁樣咯？哦，即係唔係話有佢，譬如我哋打風甩咗，佢都會追我哋種嘅，係咪？會㗎會㗎。咁同埋咧呢個程序啦，因為又要入報告啦，又要影相啊，做一啲審批啊。其實梗係講錢啦。即係如果大概4萬蚊啦，即係我移一棵樹又種翻咧，其實要4萬蚊。4萬蚊，即係我哋228棵樹計埋都成千萬㗎咯喎。哦，咁又唔係棵都有事嘅。不過根據啱啱做咗個樹木評估咧，我哋屋苑係有12棵樹要除㗎。12棵，哦。咁我哋呢次打風影響咗，咁我哋保種翻啲樹都要唔少錢㗎喎。之後就我哋都要盡快揾園藝咧，幫我哋做一次檢查啦。咁咧咁園藝公司咧每個月咧都會俾一個報告我哋嘅。咁我期望佢呢個月嘅報告會話到俾我哋聽，我哋個樹木喺呢次颱風會有啲咩損失咯。咁我哋又要諗下我哋點樣安排我哋個財務啦。咁種都應該要揀翻啲我哋啱嘅樹啦，係嘛？即係譬如呢次榕樹冧咗2棵，都造成好大嘅損害。我哋個花槽好似又太細。其實係啊，因為冧咗樹之後呢，我行過隔離啟業啦，同埋另外一個屋苑，我又唔記得啟泰苑，我發覺佢哋個花槽呢大過我哋好多啦，但係佢哋種嘅樹係少過我哋好多咯。咁同埋呢，20座呢冧咗一棵樹呢，而家應該個根都未除。我見到佢個根其實因為係一棵榕樹嚟嘅，嗰個根都好闊啦，同埋好密啊。咁我相信我哋第日再種翻嘅樹呢，盡量唔好咁快大啦，同埋個根呢唔係咁強嘅，即係強嘅意思唔係咁霸道。咁所以都要研究下。係啦，咁我哋咁樣嘅情況嚟睇，我哋嘅樹嘅保養真係好重要喎。即係譬如我哋日常收樹啊，係嘛？都係。咁因為我有一個問題啦，因為我哋2024年收過一次，大收過一次樹啊。咁嗰陣時好多街坊都出嚟話：哎呀，收得好樣衰啊咁樣。咁呢個你覺得，即係我覺得收樹係必須㗎嘛，係咪？嗱，如果你咁講呢，收樹咪好似我哋剪頭髮咁啫嘛。因為我有街坊俾翻啲相我睇，其實收樹嘅時候可能收到好纖細，但係轉眼間佢哋就收得即係轉眼間就生得好茂密咯。所以其實唔使擔心，佢哋剪嗰啲只不過係葉嚟嘅啫。如果佢哋個根生得好，其實應該唔大影響嘅。係啊，因為呢次好明顯有啲樹咧收過之後咧，睇到佢好纖細，但係其實佢冇事嘅喎。呢次打風，我相信都係，因為可能重啊。係咯。咁啊，我哋繼續啦，因為嚟緊都要新嘅招標啦，係嘛？咁啊，係，我哋應該嚟緊都會另外新嘅合約又係2年咯。咁應該都係揾翻過去啱啱做完嗰間嘅。哦，咁我哋就要繼續關注我哋啲樹啦，因為我哋都要愛惜我哋啲樹咯。其實真係10年樹木係嘛？係啊，因為我哋呢度40年啦。我呢次打風我落嚟有一個最大嘅感受就係，啲街坊對樹係好有感情㗎。咁啊，特別係嗰棵玉蘭樹咧，有街坊同我講：哎呀，以前有幾多棵㗎，依家冇咗啦。哎呀，我喺上面睇住佢大㗎，以前好細啦，依家大到好大啦。即係你嗰感情就出晒嚟咯，所以我真係好珍惜我哋啲樹。係啊，其實原來有啲街坊咧喺呢度大咧，佢應該仲清楚過我。佢帶我嗱，呢度有呢棵樹，呢度有呢棵樹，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好珍貴嘅。係咯，咁我哋繼續咧，繼續 keep 住我哋保養我哋啲樹咧。今日暫時到呢度先。多謝你。咁啊，華家沙過後咧，我哋吹冧咗好多樹啊，特別係泳池呢一棵玉蘭樹啊，好多街坊咧睇住佢話睇咗40年，咁啊棵樹從細棵長到咁大，又吹冧咗，覺得好心痛。咁我哋咧就揾咗一個香港好愛護樹木嘅一個機構，叫香港木庫啊。
咁我哋揾咗佢哋嘅經理阿佩咧嚟同我哋收翻我哋啲玉蘭樹。咁我哋希望呢啲樹咧喺香港咧可以有啲作用啊。係啦，阿佩啊，我想你講下你哋個機構啊，因為我就有啲認識嘅，因為我讀博士嘅時候咧，我為咗去了解嗰個木建築嘅嗰啲架構咧，我學咗木工嘅。咁所以咧，我哋對嗰個機構咧，我哋學嘅時候就有講到你哋嘅。咁我都想你介紹下你哋自己香港木庫先。好啊，你好啊 Panda， 我係阿佩啊。我哋香港木庫就幾年前喺颱風之後就開始成立啦。主要係都係回收翻香港嘅冧落嚟嘅樹啦、颱風打落嚟嘅樹啦，同埋係即係可能每日都會斬落嚟嘅樹都有機會可能會收到嘅咁樣。咁我哋通常用翻啲樹都係用翻去愛嚟做翻啲建築材料啊，或者係家私啊，或者係啲小產品啊咁樣嘅。係咯。咁你哋呢一次你哋喺山竹之後開始興起㗎嘛？咁你哋呢一次即係除我哋屋苑就冧咗好多啊，冧咗10幾車。佢哋今日先同個清潔姐姐講，佢哋冧咗。尋日我哋收咗10幾車嗰啲樹枝啊。咁你哋呢一次多唔多啊？今次我哋暫時慢慢嚟啦，因為通常報俾我哋嘅都會好多，但係我哋人力有限，咁所以就慢慢收咯。即係同埋危急嗰啲就通常都係會消防員斬咗啊，咁跟住就睇下點樣清理啊咁樣。另外我哋可以收到嘅呢，就係即係可能靠一啲發展商或者係好似你哋屋苑咁樣，咁係一啲次要冇咁緊急嘅，咁我哋就可以容許到安排到人手或者去車程咁樣去收呢啲樹咁樣咯。好啊，咁我想問下啦，我哋呢棵玉蘭樹你哋收咗翻去呢，會點樣處理㗎？通常收完啲木之後呢，我哋就會翻去叫做擺喺一個存放區啦，跟住就安排翻睇下會唔會即係有嘢可以做，或者係我哋需要預備啲料材咁樣之後呢，就會篩選翻啲木頭做一個切割啊。咁切到一個size 之後呢，咁我哋就會擺入去一個乾燥窯入面，咁就負責乾燥嘅。咁佢就大約有個零2個禮拜至3個禮拜嘅時間喺入面，因為每一種木種同埋佢抽乾嘅水分嘅都唔同啊，咁所以呢，就時間好難去特定有一個限制咯。咁就所以成日都會有唔同時間，係啦。乾燥完之後，咁我哋就會存放翻喺室內嘅存放區，咁去預備之後嘅出品啊咁樣咯。即係我哋呢棵樹去到你度都會得到個妥善嘅處理啦。係啊，會。咁我想問下啦，咁譬如我哋呢啲樹，咁你哋收咗啲樹翻去，佢多數你哋會用嚟做咩嘅？有啲咩活動，或者可以簡介下到我哋啲居民，可能之後可能去你哋度參加呢？可以啊，可以啊。如果以呢一度為例啦，咁我哋其實可以做啲小圓凳啦。咁最簡單嘅，咁可以令到即係屋企又唔係話可能即係咁多地方，咁就可以有一張凳仔，咁已經可以擁有翻自己區裡面嘅一棵樹擺翻喺自己屋企。咁即係始終樹都係可能對某個人係有一個情懷喺度嘅。咁係咯，要睇翻佢自己鍾唔鍾意。係咯，即係中意啲乜嘢啦。係啦，或者可能做一啲茶几都有可能嘅。茶几都得嘅。佢呢啲 size 嘅話，茶几都可以嘅。咁就係咯，可以到時如果有興趣就揾我哋。係咯。咁個過程大概要幾耐啊？即係你頭先講咗，從處理啊，然後到即係譬如我都知一木其實你同處理乾燥，好似話要幾年時間。你哋嗰度使唔使咁耐？我哋唔使幾年嘅，因為正常以前嘅人都係會擺喺一啲風乾。即係擺陰涼地方風乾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就浸水去 keep 啦，有啲就即係擺室內 keep 啦。咁我哋因為香港咁啊市區好繁榮，咁啊即係樣嘢都好急促啦。咁我哋都即係好似用咗微波爐咁樣去即係焗爐，唔好話啦，我哋要再快啲。咁就我哋用嗰個真空窯、乾燥窯咧，咁就係令到佢快啲。再快啲乾嘅，咁就可能有少少唔好嘅就係佢收乾水分嘅速度會急速快咗，咁佢就會有裂痕，但係我哋就會
修補好呢啲裂痕，去再做一啲產品出嚟咁樣咯。因為如果唔係我哋即係一兩年、兩三年先至乾到嘅話，其實就喺香港做唔到呢一個產品㗎啦。好啊，咁啊好啊。咁啊好啊！我哋都希望我哋棵玉蘭樹之後有啲作用嘅。咁啊，我會再同你聯絡嘅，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即係你乾燥咗之後話俾我哋睇下居民有冇興趣。咁啊，到時可能去你哋參加啲活動，又再帶佢翻去咯，好嘛？可以啊。係咯，好，唔該晒你，唔該晒。好。